中山西區華潤竟然劈咗價，68萬竟然買到3房，咁犀利咁誇張。呢度1期，各位朋友，呢度2期。嗱，咁咧其實係近期出咗批回遷房，因為批回遷房而家開始收樓，開始出咩啊？開始出房產證啦，係啦，有一批已經出咗啦，咁6月份咧會出埋後邊嘅大部分㗎啦。咁今日咧，小梁總就準備咗3間嘅房間同大家去參觀一下先。咁嘅價錢嘅話咧，其實而家性價比非常之高嘅。我覺得大家可能再關注緊西區嘅話咧，亦都可以睇一睇呢啲二手，因為同新房去對比，其實係真係平緊2-3千蚊平方，3000蚊平方係有嘅。其實傾一傾價錢。OK， 今日咧我就請咗我嘅同事西區嘅專家阿黎姐。好，走吧，你不要害羞啊！我不是害羞，不知道怎麼配合你。呢個老同事佢有啲怕醜嚇。嗱，咁啊，我哋咧今日就睇3間，我哋又先睇一間我哋由大到細睇啦，好唔好啊？好。咁呢一批回遷房咧，你覺得性價比高唔高？還可以啊，因為呢邊咧佢新嘅一手樓嗰邊咧都賣到12000起嘅，咁回遷呢邊咧差唔多都係1萬左右出頭咋。係啦。佢個戶型咧同正常嗰啲售樓部賣緊嗰啲都係相似嘅，都 OK。南北對流啊或者咩啊，我哋去睇下就知道啦。其實佢而家賣緊嘅戶型咧，就同我哋而家售樓部嘅戶型咧都好類同嘅。咁同埋嘅話就係一個屋苑，佢哋而家成個2期係共用成個屋苑嘅，即係其實雖然名義上係回遷房，但係其實佢享受嘅配套又好，同埋園林都好，其實大家都係一致嘅。係，全部當然加一齊。售樓部嘅小姐姐一定同你講下，因為我啱先過咗去售樓部同負責人傾咗下偈，佢話2期你回遷房肯定冇而家賣緊咁好啦咁樣。好啦，咁啊呢啲啊梗係見仁見智啦，係咪啊？佢呢個2期咧，嗰度有個電梯上去嘅。平時如果係嗰個無障礙電梯啊嘛，呢邊行其實呢個小區2期比1期嗰邊嗰個面積會大啲，綠化率亦都高啲嘅。係啦，咁咧大家其實可以，如果係唔想行咁多梯級咧，亦都可以坐 lift 翻上嚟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入到嚟2期嘅一個中心位㗎啦。呢度東門就係我哋嘅門口位啦。咁我哋去游水啦，我哋去翻1期嘅泳池。當然啦，亦都可以去健身房嚇。我哋睇邊一間先？直接行過去，直接睇嗰個10棟。10棟3樓。先有個2樓。先睇細則係咪啊？細則咧就先睇3樓嗰間。我想先睇大則嘅。嗱，呢度咧其實就係新房嘅洋板房嘅位置啦。係啦。咁啊呢一個位置就響隔離嗰邊。我哋而家就喺2期咧就行通喺個板房再落翻啲，所以各位朋友其實睇新房當然可以啦。咁睇二手房嘅，隨時同小梁總講；睇回遷房亦都可隨時同小梁總講。小梁總帶埋阿黎姐同你一齊研究下呢個屋苑，係咪？咁我哋其實買嘢咧，亦都唔一定話一定係買一手，同埋啲二手全新未入住嘅，大家一齊都可以研究下，因為有啲真係比新房平10零萬都會有嘅。好啦，嗱咁咧呢個回遷房咧就係無批嘅，咁啊大家可能會繁瑣啲大裝修。咁我哋睇嘅單位咧，我哋就從由大面積再睇到落去細面積，最細個單位嚇，而家68萬，我哋就可以交易啦。即係首期俾68000，月供應該係2000蚊左緊就可以搞掂噶啦。係啦，2200-2300蚊就可以搞掂噶啦。當然係月供30年。好啦，嗱咁啊2期咧行到呢個位啦，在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越秀啦。咁啊再往前咧就係我哋嘅中內彩虹啦。西區板塊咧其實呢個位咧，亦都係好多香港朋友中意喎，係咪啊？呢度咧，唔論係出租客啦，或者係買嘅，其實呢邊嘅香港人佔比係比較高嘅，因為佢哋差唔多去到2成幾到3成，即係直情而家入住嘅，仲有好多咧未收樓入住啊嘛，所以呢邊咧係非常之受香港人嘅歡迎㗎。係啦，嗱咁其實啊，黎姐就講少咗啦。其實呢度啊應該係50%㗎啦。據我哋了解咧，而家呢個屋苑賣緊嘅咧，2間就1間係香港朋友買嘅，所以西區成個環境大家都係會中意翻西區呢個位，因為有一個中醫院啦，第二個咧呢度嘅生活配套成熟啦，我哋去菜丁市場好近啦，又有1+1市場啦，又有中旅彩虹嘅商圈啦，所以生活好配套，好方便嗬。你喺度住幾耐？
我喺呢邊都有6年啦。咁以前喺天翼嘅時候都係行過，即係後邊先搬過嚟係咪啊？係啊，天翼嗰時咧，我喺東區嗰邊住啊嘛。明白。我以前東區嘅同事，大家老戰友啦。嗱，咁入翻嚟咧，呢度而家我哋冇開燈嚇。咁個燈開咗之後嘅感覺咧，其實就都係一樣噶啦，都係呢啲設施都係人面識別。嗱，咁開翻個燈咧，其實個感覺就同我哋而家新樓賣緊嘅其實大同小異嘅。咁但係係咪啊？一手嘅朋友就肯定會話二手嘅質量差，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啦，大家都可以對比多啲。我哋今日而家先睇一間26樓，呢間係120幾平米嘅，係啦。咁咧就做咗南北嘅，咁個主陽台都係北向。咁我哋而家其實我哋嘅2期咧回遷房咧，呢一框嘅回遷房咧，陸陸續續都會多放出嚟嘅，因為其實呢本地嘅朋友咧，其實好多回遷嗰啲人咧，自己都有房嘅，咁可能佢會放翻出嚟，係啦，咁陸續會多嘅。而家5月份係第一批出房領證，應該出咗少部分呵。有少部分出，依家咧仲有一大批，依家正辦緊。集體辦緊。係集體辦緊。係啦。後期咧仲有好多真係暫時未收樓嘅，所以咧呢邊咧日後嗰個生活嗰個煙火氣啊會越來越重。係啦。咁西區就係其實煙火氣會重啲。係啦。咁都係兩梯。兩梯4戶嘅。兩梯4戶，前面2個啫，就95平米、96平米。呢個係兩梯。咁呢一座2梯6伙嚇。2梯5伙。係2梯5伙，呢2個咧就係80平米嘅。咁我哋咧啱先講咧嗰一個68萬，68000首期就可以搞掂嘅單位，就喺呢一邊啦。咁但係呢一個單位咧，其實有少少缺點，就係佢係屬於係咩向啊？西向啊，各位朋友。好嗱，咁華陽嘅缺點，你哋應該知啦。一個就係回遷房會多啦，咁我哋可能會喺未來呢2-3個月有一個天亮嘅掛牌出嚟。第二個咧就係後邊呢條輕軌啦。咁第3點咧就係再海邊嘅北外環。其實如果行得高啲咧，呢個位係有少少後邊嗰排啊係有少少噪音嘅影響，都會有少少。好，咁入翻嚟呢度玄關位啦，嗱，都係好板正嘅南北。OK， 呢邊主陽台，呢邊就呢個單位係幾多平米啊？呢間咧好似105方。105方，但係做咗4個房間，而且南北對流。而家售樓部我哋1期賣緊105方，我哋係3房2個洗手間，冇做到對流。我哋做咗4房，仲要對流，而且主陽台仲要係南向。雖然個視野唔係好靚仔，但係呢個位置做個風窗，留翻後邊呢個位置，其實還 OK 嘅。係啦，畢竟叫做係，雖然而家售樓部嘅1期賣緊嘅嗰一座咧係 OK 使嘅，係啦，而家賣緊8座嗰個位係 OK 嘅，個視線 OK 嘅，但係佢係對住個路口。嗱，咁呢邊留翻呢個陽台，係啦，咁就規整好多啦。咁就廚房就會字形啦，出翻嚟呢個位，係啦。咁呢邊有個房間，入門口右手邊有個長輩房，呢度洗手間，呢啲到時候自己裝修，入門之後呢個位置就俾老人家住嘅。咁呢邊就入翻嚟，呢邊就一個房間，呢邊4房定係3房嚟啊？呢間係出邊仲有間房，3房9。4房，呢邊有一個房間。一入門口呢度一個房間，呢邊一個房間，跟住呢度2個房間，好嘢！105方做咗4個房間，同埋呢，我哋而家95方呢，有個即係都係做咗4個房間。所以呢個使用率空間上咧係非常之高嘅，但係個小缺點係2梯5伙啊，各位朋友，係咪？係。咁我哋2梯4伙咧，同我哋而家售樓部賣緊嘅2期應該差唔多啦。係，2梯4伙依家賣緊嘅就係嗰邊嘅，然之後回遷呢邊咧，佢係8、9、10呢3棟咧係2梯4伙，11、12冇12、11、13呢2棟咧就2梯5伙嘅。係，所以嗱呢一排呢一棟同埋後邊嗰棟咧就2梯5，其他前面都係2梯4啦。咁我哋等下嚟接落嚟睇下邊嘅單位，大家亦都留意啦。如果想要超低總價可以揀嘅，我個人認為，因為我之前有講過就係話，如果你哋攞80萬樓下，我就唔建議買中山。但係雖然個80方好細個開間，但係呢個配套同埋呢個屋苑同埋都唔係好多間80方。如果揀啲好嘅樓層，其實都仲要還可以嘅，係咪先？因為你傾價，如果65萬成交，咁自己再擺8萬蚊80方8萬蚊10萬蚊咁啱掂。
呢間咧，我哋依家睇呢間係11棟嘅，咁咧依間南北對流係105方，佢做咗4房，佢依家業主個放盤咧大概就係105萬度咧。如果係80零方，即係80方80零萬間咧，陣間我哋再去睇嗰間。係啦，呢一間咧而家其實就1萬蚊一平方就可以幫大家搞掂嘅。咁售樓部而家賣12000幾，但係呢一個咧個積咧個使用空間咧會更加大啲。因為售樓部115方先做4房，呢間105方做4房，所以咧呢間就叫做低總價做4房，仲而且對流，但係無批，價錢係平㗎啦，間間都平㗎啦，唔使講。所以大家如果關注西區嘅，亦可以重點關注，約埋小梁總，約埋麗姐過嚟，我哋大家一齊行一行，了解下呢個城市，了解下西區。係。講多無謂，下一間。好，去出發。嗱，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一睇呢一間咧就2樓嘅。當然啦，因為我哋手上其實仲有啲10零樓嘅，我哋先睇一間最差嘅狀態俾大家。如果覺得接受嘅，到時我哋揀啲高翻少少嘅樓層，好冇？因為咁啱先咧，啱先搬咗套17樓嘅，嗰一套嘅樓層嘅咧鎖匙俾人借走咗，個業主就借翻走咗。嗱，前邊呢度有都係2梯4房㗎啦，前面呢兩間就95平啦。呢個咧同售樓部我哋而家2期賣緊嘅幾乎係一樣嘅狀態㗎啦。係啦，呢啲公區位啲磚啦，同埋個地板磚係一樣嘅，同埋呢啲石漆都係一樣嘅。好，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呢間個狀態先。大翻少少就有2梯4房，就有少少單邊嘅感覺咯。係啦，嗱咁入嚟咧，呢度咧大家可以做一個小玄關鞋櫃。呢度入門口咧，嗱呢度就可以有個透光啦。咁右手邊咧，呢度就係我哋嘅房間嘅位置。呢一間咧就係而家我哋2期售樓部賣緊嘅115嗰個戶型嘅尺寸嘅感覺啦。呢個係面積係幾多？準確數？120左右，119方嘅。119平米係啦，嗱，咁咧呢度就大一個客廳位啦。咁啊，其實大家咧，我建議翻咧就個廳嗰個沙發擺翻呢個位。點解咧？因為個沙發擺呢個位咧，咁啊呢個位咧就唔怕睇嗰邊咧，嗰個2梯4房嘅缺點就係睇到隔離嗰一戶咁肉酸啦。係啦，咁呢度誒擺翻個沙發位，咁啊睇到啲綠化。我哋而家係2樓下，咁呢個餐廳位就佢成個積啦，就大翻啱先嗰15平方左右。咁你大家睇到其實成個感覺係舒服翻好多啊，個尺寸啊。我哋講就係開間啦。呢度就北邊嘅呢個位都靚喎。呢個位就前邊做個風窗，咁啊後邊呢度睇翻遠樓。呢度就唔使擔心嘈啊，垃雜雜嗰啲影響啦。好，嗱，咁啊入門右手邊房間啦。呢度亦都個向南嘅房間啦，咁啊洗手間，呢度一個房間，呢度亦都係做個4房。主人房大家睇睇嚟，嗱，主人房呢度擺個衣帽間啦，呢度呢個設計就好靚仔啦。咁啊呢個位就房間、衣帽間、洗手間。個洗手間其實到時可以改改，道門唔好開呢個位置，道門睇睇可唔可以開翻呢個位，係啦，咁就唔使個洗手間睇到個瞓低喺度睇到個洗手間位。好啦，咁呢一間咧就係準確數係119，準確數係啦，119左右嘅平方數，係啦。咁啊呢一間咧就未正式辦到證嘅，係咪？6月份嘅時候先再出證。咁咧我哋亦都喺樓上少少有啲單位嘅。咁各位朋友嗱，戶型上大家參考先，因為真係二手房呢一批就啱啱上線嘅，所以大家最好我都建議，如果有反應關注西區嘅，可以現場大家過嚟幾個有嘅，我哋全部睇。因為二手房同新樓有啲唔同，二手房嘅價錢係傾出嚟嘅，新樓盤嘅價錢咧，因為我哋大致樓上樓下咩價錢成交，發展商係有他有人稱讚，佢大概個水位去到邊度，其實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即係我哋再去平，可能個幅度係有限嘅。咁但係而家呢一批啱出嚟，先到肯定係先得，因為樓嘅樓層肯定係先到先得。價錢方面開心，有時候就大家握手就簽單㗎啦。好嗱，咁睇完呢個之後，我哋睇一個最細嘅積啦，60零萬啦。咁我哋如果係現場睇睇，好冇？嗱，呢個亦都睇完㗎啦，各位朋友。咁個價錢嘅話咧，其實而家掛牌出嚟成交嘅價錢嚇，就係都係1萬蚊一平左右嘅，係啦。咁大家如果係有中意嘅，咁我哋就現場，大家坐低再傾一傾，斟一斟，咬一咬手指，計一計數。好，咁我哋而家去最細嗰個單位去睇一睇。各位街坊，呢一間咧行到過嚟，因為我都第一次睇呢一座東向
其實都 OK 喎。佢80平方咧，啱先同你講咧係西向，咁呢個單位咧就東向睇翻出嚟咧都開闊個喎。嚟啦，咁其實早上嘅太陽係 OK 嘅，咁東向某種意義上嚟講都好過西向啦。係。而且睇翻小區園林。佢直接睇翻入呢邊。係啦，咁而且業主話68萬就可以賣，有冇可能我哋拗一拗傾68，唔係65咧？係咪先？有可能咯。有可能啊！嗱，上去睇睇先啦。都係個3房，但係一個洗手間嘅，但係勝在價錢夠平。係啊，咁啊華潤四季應該嚟講總價最低嘅一套啦，係啦，歷史嚟㗎。呢啲位咧，打開俾大家睇，就唔使慳電。所以咧，其實用太寬嘅色調咧，就嗰個光線咧，感官上會差啲。唔錯喎，我以為個開間就好窄，但係而家咁樣睇咧，真係同一期都差唔多幾多。差唔多，同一期嗰邊90方其實好似嘅，只不過90方嗰間咧，佢就多咗一個洗手間。係。但係佢啲房間咧就冇連籠頂住。嗯。所以我覺得又真係 OK 喎，呢度係呢個餐廳位，呢個飯廳，呢度係個客廳位置。咦？整體嘅感覺係還可以喎，咁同埋呢個東向嘅嗰個陽台，大家睇翻出嚟，係喎，都係綠油油喎。OK， 就真係還可以喎。咁然之後就睇下啲房間，嗱，呢間房間呢間主人房 ，OK， 咁呢一間就有一個客房，呢邊係洗手間，呢邊就仲有一個房間。嗰間佢話點講啊？咩需時5種俱全啊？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真係㗎，80平方，6萬8首期嘅，而家可以搞掂嘅。咁然之後，其實再傾一傾就可能6萬半都可以搞掂嘅，各位朋友。總價嚇，我哋二手交易咧，其實攞10%出嚟嘅首期，我就可以幫你安排好晒。同埋而家因為佢回遷房咧，所有業主咧都冇貸款嘅，全部都係得同係全款買嘅。係政府當時拆遷攞呢塊地嘅時候，華潤咧攞呢塊地咧。咁啊，俾翻補貼翻俾嗰啲拆遷咗嘅工廠啦，亦或者係俾翻啲居民啦，係咁嘅意思嘅。大部分都係本地嗰啲居民。係啦，咁啊大部分都係本地嘅居民嘅，所以其實大部分佢哋都係有樓住有住緊嘅，所以都會攞翻出嚟賣。所以大家亦都可以持續關注下呢度嘅二手筍盤。咁呢一間小輪總覺得到還 OK 嘅，咁啊總價非常低，所以各位朋友如果真係有想法過嚟現場西區新樓同埋二手一齊對比嘅，記得講小輪總帶埋麗姐呢個喺西區住咗幾年？6年。住咗6年啊？係。西區好旺嘅，你又啱生小朋友，係啦。係啊。所以啊，呢個西區都係旺地嚟㗎，一定好過三鄉，好過板湖，好過神灣。咁啊，所以各位朋友如果有想法就跟住過嚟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翻落樓下，小輪總嗌啲再同大家再總結下。嗱，好啦，各位朋友，咁就睇咗3間啦，係啊，大家觀察到嗰個華潤嘅回遷房嘅狀態，其實都唔好當佢回遷房，又當佢正常嘅二手房得啦。嗱，呢一邊咧一期咧就冇嘅，咁一期咧而家剩翻少部分嘅單位㗎啦，都係剩翻呢一座嘅90平方為主要啦。咁啊，一期咧亦都同大家報一下嚇，一期咧其實我哋而家有套嗱。成個華潤四季嘅話咧，其實而家一共賣緊嘅樓係71間樓。我哋而家一期咧有一間105方，個價錢我哋110萬可以成交，而且仲要係好嘅位置，喺中間又唔靠輕軌，又唔靠外邊條路，睇翻遠景嘅，係啦。咁個業主110萬就可以攞出嚟賣，係全新未入住嘅。咁然之後嘅話咧，就講到呢度仲播俾大家啦。嗱，前面就係我哋嘅星月彩虹嘅回遷房啦。我哋其實上個月都有成交咗2間出去。咁冇乜嘢嘅，就係平嘅啫。咁再回歸翻呢個位啦。咁啊，中路彩虹嘅4期啦，4期其實我哋而家市場上都有一間86方嘅單位，86方咧2房，缺點就係2房啫。咁但係價錢都係好平，86萬。所以大家如果係想要唔好太高總價嘅，我攞8、9萬出嚟買一套樓，嗱呢啲就可以揀㗎啦。咁然之後我哋而家嘅2期啦，嗱各位朋友咁同新房去比啦，新房咧大概12000出頭啦，係咪先？咁啊帶裝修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就有呢幾個單位出嚟，陸陸續續會好多，一共71間掛牌，咁回遷房而家應該掛牌咗30間左右，咁啊未來呢2個月咧會陸陸續續會多，點解啊？因為近期集中出證㗎啦。好啦，嗱各位朋友，咁啊
今期又真係遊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關注西區咧，其實呢一陣地方咧，大家係一個好佳嘅選擇嚟嘅。咁當然好多人問小梁總，喂，仲會唔會再跌啊咁樣？咁如果你真係關注極之平嘅，我覺得呢個時期咧，大家就關注翻等個回遷房出嚟嘅狀態出得差唔多，咁大家再考慮。其實咧可能會嗰個供應上邊咧出得差唔多嘅情況底下，其實佢就會個水位差唔多停㗎啦。咁當然你話追求極之平嘅，咁啊當然啱先好似呢啲二手好平嘅出嚟，係咪？一期嗰啲業主公底房由攞富山出嚟好平賣，咁啊實樓部賣緊130萬、127萬、125萬，咁啊你110萬買，咁就比實樓部平咗11萬，唔係11萬，比實樓部平咗16、17萬左右嘅價位，係啦。好啦，嗱各位朋友，咁啊今期又到呢度啦。呢幾個播報嘅筍盤咧，其實西區就圍繞而家呢一框為主要啦。咁啊各位有考慮西區嘅朋友咧，咁亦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小梁總睇完華潤嘅呢幾個1期、2期嘅單位90方、95方同埋115方之後，跟住就睇呢啲同埋呢啲嘅二手同埋呢度嘅二手啦，好冇？同一個屋苑，全新嘅入住，所以大家可以對比嘅。好啦，各位朋友，咁今期到呢度啦，但係再囉嗦一次，華潤嘅140方啊真係太貴啦，天價。點解啊？因為成個西區其實佢買豪宅嘅人咧，買大戶型嘅人咧，其實唔多嘅，因為買大戶型嘅人咧，可能會再往東行啊。所以呢度嘅84方佢可以賣到而家呢個價錢係離譜嘅，各位朋友。如果你哋選嗰啲大4房嘅，就唔係好建議140方而家賣緊嘅嘢啦。好啦，各位朋友，咁啊今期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好啦，各位朋友，嗱咁片又睇完啦，咁啊亦都想同大家再插播一下我自己嘅一啲見解。其實西區咧嘅大戶型咧84方咧，如果大家都係考慮呢個面積嘅，都係想要喺西區呢個環頭買一個大少少嘅面積嘅。咁我就建議大家等一等，因為佢嘅大積咧，而家雖然一口價放出嚟，但係而家佢嘅大積嘅價出嘅貨係好慢嘅，就唔算快嘅。因為其實呢個位置成個西區嘅大戶型嘅購買力其實係不足嘅，係啦，所以你睇到成個西區嘅大戶型嘅選擇係非常之少嘅，所以變咗因為供應少，所以佢嘅大戶型而家賣嘅價都係貴嘅。咁但係喺西區嚟講，呢個區位揀大戶型係咪一個好合適嘅選擇呢？我自己個人認為就見仁見智啦，就係咁嘅情況。因為我哋買大戶型一定係要多翻幾種稀缺嘅嘢，就係城市配套，我覺得會更加好啲。因為大改善啊嘛，超級改善啊嘛，又或者係景觀視野會更加靚仔啲，係啦，可能會關注翻呢啲嘢呢，可能我哋會係比較重心嘅幾樣嘢嚟嘅。咁西區啦，其實我覺得大家都係關注翻3房2衛，或者係啲3加1房嘅4房，我覺得會比較合適啲嘅。咁最後就係西區嘅而家嘅二手華人4季，其實啱先呢，小梁總同大家講嘅價錢呢，包括1期嘅105方110萬都好，其實二手房嘅價錢呢，大家都可以再拗一拗、傾一傾嘅。好似如果我哋真係如果啱喎咁樣，嗱嗰一套1期係帶裝修嘅嚇，同實樓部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即係如果大家真係都係想要傾價咁樣，喂，再平多2萬俾我，108萬得唔得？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努力去同業主傾數嘅，係啦，呢個冇問題嘅，因為可以大家坐低喺度飲杯咖啡先，係咪諗清楚個思路點同業主去講，我哋就現場同你一齊打電話俾業主去傾都得嘅。所以各位朋友唔需要擔心我哋二手房嘅交易會唔會有瑕疵啊，又或者會唔會有水分啊？唔會，因為如果我哋介紹得俾你嘅二手房呢，就係一定係價錢上有性價比嘅二手房。如果唔係我推二手房做咩？我嘥我自己時間係咪？係啦，因為二手房賺嘅錢又少，咁但我點解推介俾你？因為佢喺市場上有競爭力，所以先建議大家可以再參觀多一輪，係咁嘅啫。好啦，各位朋友，咁今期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啦。